你睇下翻山越嶺去拜祖宗咧，你就知道噶啦。行幾多個山頭啊？由早上6點到晚黑到下午下午5點6點先翻到喎。以前邊度有導航啊，老細，我真係服你啲人咯。指南針你都冇啊，仲話導航？有指南針嗰個都已經優秀啦，你知嘛？導航你而家揸住個手機，你就導航，轉來轉去轉唔出㗎，喺嗰啲山嗰度，你入得太過深啦嘛，入得太過遠啦嘛。佢有人住㗎，久不久時即係行過一座山，佢有人養魚，亦都有人養雞養鴨。你翻咗幾座山你就忘記㗎啦，老細。所以你咪話我哋羅定嗰啲山同廣西嗰啲，我覺得就冇分別㗎。廣西嗰啲仲靚啲，我哋直情咁樣直住上去㗎。你以為啊？你係省城唔同啊！我哋羅平入邊啊，你再望一望羅鏡又唔同㗎咯。你知唔知？我以前我哋喺鄉下嗰陣時候，我哋喺鄉下嗰陣時咧，嗰啲鄉下嗰啲人咧，叫信義嗰啲人叫做山妹，叫茂名嗰啲人叫做山妹。我未諗到我哋又俾人哋叫山妹，我真係未諗到㗎。我哋俾邊個人叫山妹咧？俾山葱花都山，葱花仲山，你以為啊？分界又山，係我出來社會嗰陣時，個個都叫我山妹。我一講話我嗰度地方，哇！佢話我冇佬揾，我都唔嫁你嗰度喎，好遠㗎。佢話遠不但止，仲要山啊！佢咁樣講啊，葱花係好山㗎。如果你哋去過葱花咧，你就知道分界以前又係個，你知唔知啊？分界嗰啲屋啊，喺半山腰㗎。同我以前細個喺岑溪長大嗰陣時，我以前喺岑溪大㗎。我最記得岑溪嗰啲屋咧，就直情喺半山腰㗎，係冇路㗎，有條細細條嘅嗰啲咁嘅路，係行山爬山嗰啲咁嘅路啊，你知嘛？好細條嘅，兩邊全部都係草，一路行上去，落雨係唔出門嗰種啊！知唔知？我記得岑溪就係咁㗎，因為我以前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媽執咗我去岑溪嗰邊嘛，係啊，岑溪嗰邊嗰啲老表又喺上邊啊嘛，邊度都有蜂蜜啦，增城都有蜂蜜，度度都有蜂蜜個。你知唔知我點解會走咗岑溪嗰邊踎㗎？以前我媽搣得太多啦，嗰啲西瓜搣得太多咯。我本身咧就去我姑嗰度住個，去我姑嗰度住你唔係俾人養，冇係俾人養啊！計劃乜嘢啊？生乜嘢啊？乜嘢肉啊？你知道嗎？嗰陣時我去我姑嗰度養個，我村嗰啲人啊走咗去我姑嗰度揾啊，姐妹多啊！你知唔知？80後嚟㗎，80後嗰啲人就知道㗎啦，姐妹多啊！喺我姑嗰度抄咗出來，後尾咧就俾我哋走甩咗，我媽就叫我哋上去廣西，你哋去廣西踎踎咁樣。其實講真啦，廣西上邊都一樣好嚴㗎，一樣都好嚴㗎，只不過我哋係外地人，只不過我係外地人，佢唔理得咁多，佢就係咁樣，佢就係理返佢自己廣西嗰邊，我哋屬於羅定嗰邊咧，佢就已經唔理啦嘛。就算有人上門敲門拍門搬嘢，佢都唔會話捉我哋啊嘛，係咪先？我係咪岑溪人？岑溪話我識講，我係羅定人，都講咗以前細個就係踎喺岑溪嗰邊，直到我媽講話風頭火勢過咗啦，佢先去岑溪接我哋返去。
我感覺到咧就係過年臨近過年嗰陣時，佢先翻嚟個，先嚟接我個。收工啦，老細乜點數啦？10點鐘咯，晒人光噶咯，真係晒人光噶咯！你以為啊？我有幾多隻？我2胎有3隻啊，咁算唔算超生啊？我